生在世，頂多咧3萬幾日。我哋每一個人都有屬於自己嘅專注力，即係話你 focus 喺邊度，你嘅人生方向就會喺邊度，你嘅快樂、你嘅幸福與否，就會俾嗰樣事情牽扯，或者某程度上係控制咗。咁過往咧，日師奶好搞笑嘅，睇我嘅簡介咧，即係 YouTube 嘅簡介啊，都話我好執着於人哋眼中啊口中嘅日師奶，究竟令佢哋滿唔滿意？但係其實有一樣嘢日師奶好好笑，就係話眾口難調啊嘛，A 話你好啫，B 梗係話你唔好，咁你咪好凄涼咯。你嘅快樂、你嘅幸福，竟然要人哋定義、人哋施捨、人哋給予，咁你唔焦慮，你唔抑鬱，你唔躁狂，咁邊個會有情緒病啊？所以就話啲情緒病當中有一種啦，唔係話種種都係你挺嘅，梗係有好多種事情先會有情緒病噶嘛。咁有一種咧就係完美主義，執着於外界對自己嘅嗰個評價，或者將自己嘅專注力擺咗喺外界嗰度牽扯，完全冇進行咗課題分離。課題分離就係話，其實究竟有咩嘢係應該我哋要 focus，有啲嘢咧嚇咩嘢咧係我哋需要係屏蔽，直情理都唔理，哪怕我俾多個眼神，我談論你，我都係冇必要。嗱，我學咗心理學之後，而家就知道自己過往咩事，我頭先講啦。咁而家嘅我咧，好得意嘅，甚至乎係有時睇到啲無厘啦更嘅新聞，譬如話邊個大媽喺邊度同人嘈啊啲新聞，我覺得唉好無謂。咁但係最近有一個揭陽同埋杭州嗰夾埋嗰7個少年魔鬼虐殺貓狗嘅新聞，大家可以上網睇咧。揭陽可能大家知啲，呢兩日咧杭州嗰度又有幾個細路有樣學樣。虐殺咗一隻貓，咁呢啲我真係唔能夠等閒視之，我真係要投放翻一定嘅專注力。因為作為一個養咗十幾廿年嘅狗主，狗嘅主人，而家冇養啊，過往啦，我係無法容忍。咁 OK，佢詳細睇翻嗰度，咁就話呢啲牽動咗我嘅時候，我會投翻一定嘅專注力去做翻啲嘢。咁但係至於你話阿張師奶又換部新車，阿李師奶又搬咗去嗰個獨立屋啊、私樓啊，so what 關我咩事啫？啊！人哋嘅仔咧升職喎，住洋樓養番狗喎，你哋仲係住居屋啊、公屋，咁啊點啊？關我咩事啊？係咪先？你有錢又唔會俾到我嘅，好窮我又唔會問你攞錢，所以就係話我哋唔好俾呢啲外界嘅無厘啦更嘅嘢，去影響咗我哋嘅嗰個專注力嘅投放嘅地方。即係我哋能夠做嘅，好似我而家咁，如果我就好似以前咁，社群賣啲即係豬朋狗友啊，酒肉朋友，酒杯起筷子落，日日出去 V 呼朋喚友，今日去呢度呢間酒樓飲飲食食，聽日去嗰度卡拉 OK 唱歌，一至星期八鬼咁多應酬，嘛？當然我晚黑都係喺屋企，但係日夜都係渾渾噩噩，都唔知為乜而生存。咁我而家邊開到個網台啫，雖然我而家個網台嘅成績唔係好好，但我開咗啊，堅持差唔多做咗1年啦。我而家開咗網店，我而家晚黑又去讀書，咪先？考緊一個專業嘅資格認證嘅牌。如果我好似以前咁，日夜喺度諗，哎呀，阿張師奶又話我唔好啦，我唔開心啦。阿李師奶又話我好啦，我好開心。日夜將時間擺喺呢啲嘢上邊，啊，真係好好笑，我覺得自己。我唔係霸凌以往嘅自己，即係話，如果都有呢啲同我以前心態差唔多，我話俾你哋聽，你哋嘅專注力投放錯咗地方。你要挖掘下自己有咩興趣愛好，嗰樣嘢係你自己能夠把控嘅，你存在嘅方向，你嘅努力嘅方向嘅力度，係你自己能夠付出之後把控得到嘅。你將專注力擺放喺嗰度，因為嗰種幸福係你能力範圍內能夠為自己爭取同埋把控到嗰個力度嘅，亦即係話唔需要人哋俾你嘅，你嘅幸福快樂，你嘅情緒價值，你開心與否，唔受人哋操控，把握喺自己嘅手。所以就係話，我而家開心與否都好啦，都發現係同外界嘅人、同事唔係太大關係。一般情況下，我都係同我自己嘅身心靈健康啦，自己嘅學業事業，自己嘅家庭，呢啲係同自己有關噶嘛。所以就係話，我哋嘅專注力永遠都係只能夠並且一定要投放喺自身嘅成長同埋有價值、有助益嘅地方。
啲無厘啦更嘅人對你發起嘅攻擊，對你玩嘅陰謀，各種嘅即係嗰種講是非、造謠，你哋會覺得，喂，咁我點頂啊？啊，分散咗我注意力。我話俾你哋聽，一定要，即係你問我，我唔會同佢玩陰謀，我會玩陽謀，我一招就搞怕佢，我一定會令到佢哋以後街頭見到我，街尾都驚。我忍你3次，一二三，事不過三，第三次咧，我會兜口兜面，點啊？係咪聽阿邊個講，定係你嗰次都話我點點點，好似好唔滿意？咁而家俾個機會你啊，你一定要大庭廣眾啊，唔好得你自己同佢，你大庭廣眾講，你度有咩唔滿意你講啊，你唔使去同老細講㗎，你同老細講佢得兩個結果，一係炒我，一係唔炒我，係咪先？好明顯而家老細唔炒我，咁即係你講嘅嘢冇作用，咁你而家當我面講咯，你睇佢講唔講？佢講嘅話你就話呢啲係你覺得嘅問題啫，與我有咩關係？係咪先？你自己處理翻呢啲情緒，對我唔滿意。正如我對你都好多唔滿意，但我從來冇任何人面前講衰你，喺老細面前講你是非，因為呢啲我知道係我個人對你嘅觀感，係我嘅問題。我要進行課題分離。你係一個好唔成熟嘅人，你係一個巨嬰，你自己嘅情緒問題、對他人嘅睇法問題，都係煩老細。你都幾好笑，你好唔成熟，你嘅心智都未達到18歲。係啊，我係咁，你辣㷫咗我，我就係咁。我一招就搞怕你，我會同佢講：你冇乜事，唔好再嚟招惹我。如果唔係嘅話，我肯定會令到你非常之後悔去搞我，得唔得？咁就得㗎啦。你一係就唔出手，你一出手一定要一擊即中，明唔明白？就話呢啲同我哋利益相關嘅嘢，人哋侵犯咗我哋嘅利益，你一定要保護咗自己嘅權益同利益先。必要時就好似律師奶頭先所講，我會咁樣反擊，否則嘅話其他嘢你唔傷害我利益前提下，與我無關，關我咩事？我唔會理。同有情眾生相關嘅嘢，我會理。啊，咁其他嘅人咧，與我無關。每個人都專注於自己嘅家庭、自身、自己嘅人生，每個人都可以一定喺自己嘅學業、事業、其他嘅範疇內，肯定會過得唔錯嘅。因為你付出咗努力，你付出咗你嘅辛勤嘅汗水，肯定會有進步、有收益、有嗰個成績，係咪先？佢唔會將你嘅精力、專注力同埋嗰個focus 放錯地方，得唔得？OK，好啦，今日講住咁多先，歡迎大家點讚、訂閱、留言、分享。OK，拜拜。